今日我上到嚟呢度南環1號咧，就係睇一個3房有海景嘅單位，總價先至係講緊600零萬，加多個車位都係17萬。呢個單位咧3房一次咧，我哋可以先望一望佈局嘅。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呢個客廳。咁3房嚟講咧，呢個單位咧絕對有光線。我哋而家大概挨近12點，見到陽光係直接入屋嘅。咁喺南環區，我哋講緊600零萬買一個3房咧，我哋可以先睇睇個佈局先。由門口開始一入嚟呢個位置，我哋門後邊呢度已經有一個全新嘅，同埋呢個門口已經做咗一個可以即係換鞋出門非常之合理嘅佈局。咁呢一邊咧係可以見到個用餐區嘅。我哋再行到嚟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個茶水間。呢度咧可以放晒你所有嘅心愛紅酒，佈計非常之合理嘅。由呢度一路行過嚟，就行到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。咁第一間房就喺呢邊啦，有個海景嘅。咁呢間房會相對細少少，但係我哋後邊咧啲櫃咧都做晒俾你嘅。我哋可以望一望呢一邊，睇埋啲櫃先。嗱，全部做晒俾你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啦，都有啲係入場嘅，即係衣櫃呢啲全部都有啦。床下邊呢度都有其他位可以俾你放埋啦。咁我哋睇埋其他空間嘅佈局。我哋行到嚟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個 U 型嘅廚房，個空間咧係絕對夠嘅，你點樣活動都自如。行到嚟呢邊啦，就有一個客廁，3房一廁，呢個空間咧係絕對夠。咁3房喺南環區600零萬買一個接近900尺嘅單位咧，咁呢間房咧就係小朋友房，咁再搭配呢一個牛油果爐，同埋我哋可以望埋呢啲櫃嘅空間係絕對夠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房咧都係非常之童真嘅。咁睇埋呢一間大房啦，空間會相對大少少，就係呢一邊雙人床做晒啦，一樣有窗嘅，跟住大嘅梳妝台做晒。呢一邊係一個 L 型嘅衣櫃。呢間屋咧，而家基本上係直接拖機入住，唔需要點樣再做裝修。鏡頭前嘅你，如果有興趣呢間南環1號接近900尺，600零萬，記得聯絡翻我哋。同埋啱啱講嘅車位都係17萬加多個車位嘅。咩車位啊？但係電單車車位嚟嘅。切，嗱，你先唔好俾呢啲反應我。咁如果你有需要連埋呢個單位一齊買嘅話咧，加5萬，真係加5萬。知幾多錢啊？即係700萬都唔使，我可以俾到呢個優惠你，就係單位連呢個電單車車位，買得個接近900尺3房一次包全屋裝修嘅單位，南環1號。鏡頭前嘅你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喺上方後台留呢個聯絡方式，揾到 Oscar 喺呢個單位。再見。